閒閒地開台都有1萬幾千人睇嘅 JFFT， 最近收到一位自稱23歲肺癌患者嘅 call in。我女朋友走咗。你女朋友走咗係咩意思啊？佢知道我冇得救佢，咁前晚食安眠藥亂咁啪到走咗。我好期待我女出世嗰一刻，即係如果佢未走，佢仲係1個月大嘅啫。Chatroom 開始有觀眾質疑，但冇幾耐就有人發現佢可能唔係第一次講呢啲故事。我昏迷咗嘅時間係入咗 ICU 嘅，跟住我醒翻醫生同我講過話係懷疑因為我自己加上有肺積水啦。其實我因為個頭有腫瘤要去英國做手術，咁其實佢話風險都有嘅。我唔認為一個人會攞呢啲嚟講玩咯。我都係咁諗啊，床哥，所以我去睇翻晒啲直播。係師兄，你好，點稱呼？開計，哇！你把聲做咩咁嘅？哇！喺條街暈低咗，跟住入咗院。大家覺得呢把聲有冇少少似曾相識呢？暈低 ？What the fuck？跟住今朝佢話情況 OK 啊，俾我出院放日假，但係後日要翻去醫院瞓翻病床。即係睇嚟佢同呢個醫院咧都十分之有緣啦，只能夠講。即係而家係冇乜力，即係用唔到力喎，而家係。正路啦，你攰到暈低咗，你醒翻即刻有力咩？我 feel 到呢個位咧，成 B 好老實講想 cut 線，佢 feel 到對方咧想 cut 線嘅時候咧，佢係會加料嘅喎。我係朝頭早10點幾暈低，跟住起身嘅時候係4點啊。哇，都6個鐘喎，都6個鐘喎。一醒翻就去深切，深切嗱又加嘢啦，本身入醫院，跟住又喐唔撚到。跟住又深切治療部，放學 ICU， 放學咪放工 ICU 喎。成 B 抄喎，成 B 抄喎。但係最好彩嘅係我醒翻嘅時候，佢話穩定翻嘅，其他嗰啲唔知咩指數又升咁樣。但我想講其實佢係講得幾撚真嘅喎，好老實講，即係你唔可以怪佢哋信佢喎，即係佢又噏到啲唔係普通人會噏到嘅嘢出嚟喎。點解床哥或者成 B 唔覺得係講大話或者點樣，或者唔質疑或者點樣？佢好 smooth 嘅喎，佢冇諗過話我入咗ICU 咁樣，即係嗱我當你正常講大話，可能係需要可能會有呢啲咁樣啦，但係佢係完全冇嘅喎，佢係入咗 ICU 啊，跟住出翻嚟之後就轉翻普通病房啦咁樣，跟住係啊，即係佢好撚 smooth 嘅喎，成個起承轉入醫院咧係佢應該做一個 YouTuber，to be honest。呢啲位好老實講，咩億萬故事術喺呢個 Bosco 哥面前咧，簡直係不值一提啊！我諗醫生話主要成因都係食煙同埋飲酒嗰啲啦，係咪？你點啊？你一日2包嗰啲？有時3包半咯，有時。哇！一日3包半 chat， 一日食70支煙，個肺都變抽油煙機。又間唔中又懟一懟啤酒咁樣。哇！語不驚人誓不休，真男人只抽 V8。我哋15,000訂閱抽呢個 V8 吸煙器 ，OK？ 我哋 side bet，OK？ 呢條友會唔會再加料 ？OK？ 打嗰啲咩戒煙熱線咁樣，睇下有冇啲咩頂住煙癮嗰啲，我唔知啦。係嗰啲服務嗰啲支援。我問過啦，佢話叫我哋香口膠。嗱，即係你好難唔信佢啊！好老實講呢啲位，即係佢又噏到啊！吸煙係會引致呢一個嘅陽痿嘅老友。咁我冇喎，呢個嗱，好老實講，一日食3包半嘅人同我講佢冇陽痿咧，我寧願信佢有肺癌。冇計，而家跟住咧，仲有主流係最搞笑係隔離嗰條友咁。對面床嗰個阿伯喺度嗌我俾人綁架咁啊，同醫生佢話醫生啊，佢係救我俾人綁架，我隔離床我走過去問佢你再坐屍標㗎咁樣，跟住即刻俾啲護士撳住我對面床嗰個。幾有趣啊！當 drama 咁睇咯，你喺醫院都仲有冇嘢加啊？冇計啊，公立係咁㗎啦。又當好多嘢煩啊，架車又要整嗰啲10幾萬油。你架車又要。其實佢係咪就係唔撚想收線啊？個宇宙啊都要你正視你自身嘅呢個身體嘅問題。成 B 已經第2次、第3次 round up 啦。同埋仲有樣嘢又嚟啊，又煩樣嘢。係粉啊，有尿片啊，加埋都幾下嘢㗎。預習定先咯，輝哥。冇咁快嘅，冇咁快嘅。話預言家喎，其實佢所有嘢都係有晒線索、有晒伏筆嘅喎，未咁快喎，輝爸爸。點知2年後做咗，講撚咗有冇半粒鐘？我覺得唔會再加嘢，好老實講。慢慢變到0。但係琴日個醫生咧就同我傾過問我
聽講去到今日，阿輝仲同成邊 call in 緊。好老實講，呢個咧 Jackie 咧把聲咧都9成9輝仔㗎啦。哎呀，碌柒，你講一句嚟俾我攞個 feel 先。咩非洲啊？我巴西嘅碌柒，零似。冇乜 feel 喎。要點先有 feel 啊？我啱啱先喊完咋，各位兄弟嚟了。你搞咩啊？為咗你喊咯。同埋我想問影即期係咪男都得㗎？因為你我最後一次見你啦。一定好多機會見過 Jackie 仔，你唔會係你斷氣喎，大佬。乜撚嘢冇嘢 out 啊！我有 cosplay 即期喎，Bosco 你 call in 啦，你 call in 我送俾你啊！但我因為個頭有腫瘤，要去英國做手術。唔會係最後一次嘅，一定得。OK，多謝多謝，我好想喊，好想喊。輕鬆，頂住，一定可以，精神少少先。打錯字。Jackie 仔，新嗰個媽咪成日打我。即係你個後母成日打你，OK？跟住成日剝咗我條褲打我溫州喺度。吓？你幾歲啊先？我16啫。總之呢個 Jackie 咧就係佢成個腦咧就係喺度諗緊點樣可以令到個聊天室咧打個下啦，打個問號啦，打 what the fuck 啦。但係老豆唔中意老豆唔中意我同我親生媽咪同埋婆婆有接觸，所以佢為咗呢件事而打我咯。我同佢講話，我去醫病，唔係去玩啊，唔係去食啊，唔係去點啊，我只係去做手術，佢都要打我。佢咁樣喊出嚟咧，好老實講，你好難唔同情佢嘅。新嘅阿媽唔止一次咁樣打我，有時嚴重到攞支鐵通係咁打我。I'm sorry。我叫輝仔嘅，因為佢同我係 friend 嚟嘅。其實之後我知道佢，因為佢成日佢個人嗱，即係呢個啱啱我哋睇監獄日呢個 call in 咧，就係輝仔 ，OK。有啲 friend 同我講翻話，呢個輝仔成日亂作嘢嘅，又攞個我 IG account send 嘢俾你。你個 IG account 有 send 過嘢俾我，係因為輝仔啊？係啊，跟住我同佢絕咗交咯，同埋我把聲同佢極似嗰啲人嘛。喂，同大家介紹翻先嚇 ，Bosco、Jackie 同埋輝仔 ，OK。阿 Jackie 仔話佢個 friend 輝仔，阿輝仔以前咧成日 call 上嚟咧就有好多故事嘅，又話個肺唔知生咗啲咩，跟住又入醫院，又話個家姐跟咗黑社會，生咗個仔俾佢湊，又話阿爸阿媽不幸去世，好多故事。即係如果輝仔呢個人講嘅嘢係一個真嘅故事咧，咁佢人生係絕對係峰迴路轉過拍戲㗎啦，已經係。即係從來都係抱住一個相信任何人嘅角度嘅，我唔會係抱住一個懷疑嘅角度去聽任何 call in 嘅。即係聽到Jackie 仔真係好唔好彩喎，個頭有腫瘤喎，聽日飛去英國醫咯，跟住阿爸媽又咁對佢咁樣，即係個後母。佢無啦啦話其實咧講到樣嘢，輝仔咧係我個 friend 嚟嘅，跟住又話輝仔用過佢 account DM 我，而個 account DM 咧但係話啦，成多謝你啊，我係輝仔，我聽日會揾社署幫屋企人手，多謝俾建議。咁巧？喂，點稱呼啊先？輝仔啊，輝仔，佢嗰個 po 上嚟啊。輝仔，你做咩偷人 account 啊？唔係啊，佢之前我冇 account 咪用咗佢 account 啊。屌你 Skype 你開個咪得咯，你偷人 account 都改個名先啦，你仲寫緊 Jackie 㗎，仆街！我 account 咪用咗佢 account 咯。我問多你一次，你係輝仔定係 Jackie 仔？輝仔啊。我問到個問題，輝仔同 Jackie 仔係咪同一個人唔係啊。Bro， 我俾晒方法你庭外和解㗎啦，你去到呢度都仲要講呢啲嘢。26號同佢一齊嚟嘅。Jackie 仔飛撚咗啦，25號做手術啊，腦腫瘤啊。佢話同我一齊嚟嘅喎，我唔知。因為作得太撚多嘢啦 ，is GG bro， 大話冚大話就係會咁噶啦。又唔知啊？你用同一個 account 點兜先 ？OK，Jackie 仔有得開多個 account，有冇得3個人同時 call in？有啊，你咪加埋佢入嚟得㗎。cut 埋先啦，我真心勸喻。嗱，佢 cut 咗先就 OK。屌，佢同我單 account 喺度。哇 ，Jackie，終於聽到你 call in 啦！喺輝仔 cut 咗線之後，我屌你。唔係啊，佢入咗個 account，啱啱先入翻呢個 account 先 call 到煙嘅。咁你輝仔定 Jackie 仔咧 Jackie 啊，想笑啦已經。雖然佢哋把聲可能有少唔同或者點樣啦，即係佢哋嗰個中意加嘢嘅性格咧係改唔撚到啊。唔係啊，我想同你講，你唔好再入我 account，email 嗰啲嘢冇講晒。你冇晒啲咩啊？我 email 有啲學校嗰啲 send 功課嗰啲嘢，佢同我 delete 晒。話認真唔係同一個人嚟。到時3個人 ，OK， 3口6面拆掂佢，整張合照啦。咁所以咧，其實第2日咧年宵咧，我哋都好好奇，究竟阿 Jackie 仔咧會唔會係感動到場啊？而家咧就直接去揭曉啦嚇！喺年宵嘅第1日咧，係真係見到 Jackie 仔本人嘅，起碼可以肯定係咧係真有其人先。OK，Jackie 仔。咁但係咧，即係當同阿 Jackie 仔相認之後咧，佢係無啦啦指咗在場嘅一位手足咧，係將其稱之為阿輝仔啊。而我見嗰位手足咧係完全係一語不發嘅。我只能夠透過 Jackie 仔口中，然後靠佢個手指指就了解到我原來嗰個手足咧係所謂嘅輝仔。新年流流咧，我都費時去上演呢個名偵探啦，係嘛？你話點就點好啦。講真，你見完阿 Jackie 仔之後咧，咁知第2日嘅朝早咧，又收到，咦？阿 Jackie 仔咧都係有 DM 成 B 就話成 B 我已經飛咗去英國接受治療啦。咁成 B 絕對係倍咁安慰嘅。3點幾喺個 D2 Place 係嘛？成功感動到場啦，係嘛？見到一面，跟住又可以即刻趕到4點鐘嗰班機能人所不能人所不能地趕到 ，OK， 仲要接受到治療，幾好。我收到 DM 我係倍咁安慰嘅，係嘛？咁我就覺得件事都告一段落啦，係嘛 ？Jackie 仔同輝仔都唔再緊要啦，係嘛？都唔使再深究啦。點知仲有更虧嘅嘢嗱？Day 1見完 Jackie 仔 ，Day 2 Jackie 仔成功接受治療 ，Day 3我竟然喺 D2 Place 再
見到 Jackie 仔。兄弟有呢個 TP，OK 喺英國就 TP 咗翻嚟香港就參加 Day 3嘅event 啦，係啦。呢個位俾啲掌聲。第一日感動到場，第3日驚喜現身，I can't believe it bro， 黐撚線呢單嘢。係師兄你好，喂係點稱呼啊？ ，Jackie 啊，係 Jackie，係有啲嘢想分享呢？其實我嗰日講嗰日最尾嗰日我嚟嗰日咧係因為我轉咗個機票轉咗去20號線飛，所以我先嚟。唉，明㗎啦 Jackie 仔，你唔使再提供更多故事細節。喂，師兄點稱呼啊？就咁叫我佛啊，實咗得噶啦。我之前就喺易 Sir 個台度 call in 開嘅，咁但係我琴日翻去覆診，咁就收到個好壞嘅消息啦。咁就話我嘅癌細胞原來有擴散到基本上心臟啊都有，而家個肺又至再生個腫瘤出嚟，基本上話係救唔到，得翻1年時間去生存，所以我都唔知點面對。得翻1年，係咪？係已經擴散到冇得救，我甚至乎諗過不如死忍咗佢算啦，唔撚再等呢1年啦，又痛又要喺度忍。你仲有1年喎，師兄，有冇嘢好想做啊？呢1年基本上我想做嘅嘢都好多，但係未做過。咪就係咯，就趁呢1年去做咯。嗱，我唔係質疑佢啊，我純粹想睇下癌細胞可唔可以擴散到心臟㗎咋。癌細胞係有可能擴散到去心臟嘅，但係呢種情況非常之罕見，佢係救唔晒嘅。想同你哋4子合照一張。屌呢啲輕鬆啦，師兄。有兄弟話輝仔呢個係猛橋心後群，猛橋心症候群症係一種心理疾病，患者會假裝生病，誇大病情，傷害自己，來博取他人的關注和同情。醫學知識異常豐富，其實係喎，因為佢講嗰啲嘢咧，唔係話冇可能嘅喎，只係非常罕見嘅喎。我真係唔想咁快走，我而家先得個23歲啫。你女朋友知道咗之後，佢有冇講啲乜嘢啊？佢封閉咗自己，即係韞咗自己喺間房度。OK，所以我真係唔想見到佢哋咁嘅樣。其實循序漸進嘅喎，佢係。你知唔知有幾多人話走就走咗啦？明啊，知啊。但係而家你仲有1年時間，你可以去規劃呢1年嘅，都幾正面啊，頗為正面。人生最自由嘅1年添。點解人係因為一個人無後顧之憂嘅時候係最自由嘅？係啊，唔好做壞事就得啦。係咁樣，係真係冇跑錯嘢。你係啊，其實幾好啊，幾撚 wholesome 嘅，好撚心理啦。如果你係假扮嘅，你真係心地好撚差啊！即係我哋一日嘅 focus 係有限噶嘛，我要將我 focus 喺呢啲負能量嗰度，跟住我仲要唔知你係真定係假嘅話，咁我不如每次有負能量嘅 coin 我撳走佢算咯。我女朋友走咗，你女朋友走咗係咩意思啊？佢知道我冇得救佢，咁前晚食安眠藥亂咁啪到走咗，跟住佢啲屋企人好怪責我咯，而家話要告我。你呢一刻咧？你呢一刻嘅情緒得唔得？忍住想喊咯，但係我而家喺急症室，因為係咁嘔血啦今日，所以我真係唔知點處理咯。呢個係佢嘅選擇嚟嘅。我覺得就算你話，佢 call 起上嚟講大話，又或者你聽嗰啲好驚天動地咁樣嘅嘢，你都唔信都好。但係即係你作為一個台主啦，你要接呢啲 call in 嘅時候咧，你只可以當真嘅，你冇理由質疑佢嘅。好老實講，係講緊即係盡可能係24小時睇住你㗎係嘛？係啊，其實因為我今日去完殮房睇完我女朋友之後，跟住我又嘔血啦，跟住之後我去咗急症室，咁而家要入院，因為我喺醫院嗰度出咗嚟啦嘛。因為知我女朋友個消息，我即刻同我醫生講話唔得，我要睇我女朋友去出院，跟住佢都死電氣咁同我講話，咁好啊，你出咗院先啦。咁但係點知原來我情況又惡化咗，又嘔血，出到嚟即刻唔打藥即刻嘔血咯。佢突然其來咁樣走咗，我真係好對佢唔住咯，我覺得。你呢個情況係真係要揾一啲好專業嘅人士去幫住你啊！呢一刻，你有冇同嗰啲護士啊、醫生講你而家係經歷緊啲咩情況？有冇講多少少㗎？有啊，佢哋話會揾心理學家睇，揾精神科睇。要嘅，係。跟住之後，個註冊醫生同我講話，其實你咁樣好容易屈到有抑鬱嘅。
係唔排除呢個可能性，我都知，但係我都唔想噶嘛。我女朋友話走就走，我都唔想噶嘛。係，所以而家佢哋係有安排到呢一啲人去支援你嘅，係咪多啊，有醫護社工啦 OK 跟住有心理學家啦，有 OK 精神科醫生啦，同埋原來我女朋友點講好咧？其實我已經做咗爸爸噶啦。陳兩儀咧之前好似就係做急症醫護咁啊，絕對有權 judge 嚇認同嘅 OK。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有專業資格嘅話咧，對係有權講兩聲，唔好話佢 judge 唔 judge，即係你有權去俾多少少資訊咁樣咯。呢啲位咧其實聊天室喺度拗真定假咁樣，其實我覺得佢哋唔係心地壞啊，我覺得而係唔想即係床哥信錯人，又或者啲個同情心俾人濫用咗咁樣。即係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話咩呢啲質疑係唔好啊，或者點樣？即係我覺得咧喺適當嘅時候咧，有少少 push back 咧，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OK，即係咁唔通你話哎呀我有花柳啊，跟住突然間又話你有子宮頸癌啊咁樣，即係唔通我又信晒咩？係咪先？因為好老實講，你唔會諗到有人特登去扮自己有 cancer， 扮自己另一半離開咗世界，但係其實佢個肚入邊仲有 BB 咁樣，即係你好難去想像到有人會咁樣做，跟住打上去個台嗰度講咯。我好期待我女出世嗰一刻，即係如果佢未走，佢仲係1個月大嘅啫。嗱，好老實講，呢啲位咧係越嚟越多人質疑㗎啦。講真，我哋亦都係好老實講，喺呢一刻嘅我哋做唔到啲乜嘅。當然啦，我見到好多人話喂，屌係咪作嘢？我係希望係假咁，但係而家實際上係，我唔認為一個人會攞呢啲嚟講玩咯。肺癌手足嘅事件呢，就突然間就有好多評論咁樣啦。好老實講咧，我哋呢個台呢，就有手足打電話上嚟，我哋都唔會太懷疑呢，佢哋會係咩造假之類嗰啲嘢。但係我覺得呢，大家又唔使太過緊張。如果呢件事呢，真定假都好啦，即係我覺得去到呢個地步呢，交翻俾專業人士處理會好啲。佢要打電話上嚟唱下歌呢，舒解下心情呢，我覺得係我可以接受的。我哋而家可以回應少少啦。你哋任何人打上嚟講嘅事情，我哋一定係會信嘅。大家上嚟，我哋以一個大前提就係你講嘅嘢，我哋都會信先。冇理由你一打上我哋 ban 柒你噶嘛，係咪先？你講，尤其是係當你講一啲好緊要、好嚴重，冇人會攞嚟講笑，冇人會攞嚟造假嘅事情，我哋係唔會將你講嘅嘢視為係一個造假或者係搞笑嘅。哇！夏鼎全都講翻個人話喎。所以我哋到依家呢一刻，我都必須要同大家講，我哋都會當佢講嘅嘢係真先。係啦，都會講嘅嘢係真。咁但係事後嘅發展咧，其實就係你哋自己判斷啦。如果佢講嘅嘢係真係假嘅話，咁起碼佢唔係有肺癌，或者佢講嗰啲嘢全部都冇發生，咁係一件好事嚟嘅。OK，係咪先？即係佢冇肺癌。我會嬲㗎。係啦，咁嬲係正常啦。咁但係另一個幾撚好笑喎，梁少係冇事，有少少調皮啊，調皮咯，有少少調皮咯，就係係啊，處理方式十分之 JFFT 啦，一笑置之咯，就係成單嘢就係咁啦。佢好明顯咧，就係有某一種精神病嘅一啲傾向啦嚇。一係咧，佢就好想有呢個注意力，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去call in 打上去啲直播度咧。佢個目的咧都係一樣，都係為咗咧想啲台主啊、直播主啊，俾一啲情緒價值又好啊，俾一啲同情心佢又好啊，等啲觀眾同情佢都好。即係佢呢個目的係一樣嘅，即係無論佢個過程係點啦，佢幾多個身份，佢有幾多病痛都好啦嚇。睇成 B 嘅直播嘅時候咧，發現佢有一個習慣咧，當人哋想可能 wrap up 啊，人哋想停啦 ，OK， 我唔想再聽啦咁樣，就會不停咁樣加啲嘢落去咯。呢頭講完邊個病咗咁嗰個又死咗呢個又拗柴，嗰個又整親，都係收唔到線嘅。呢件事教識咗我哋啲咩咧？就係如果你有問題嘅話，你應該揾專業嘅人士幫手啦。如果我善意咁樣解讀啦，佢係一個極度之缺乏朋友啦，或者佢身邊冇一啲信得過嘅朋友，佢冇一啲屋企人可以去傾訴，所以咧佢要靠一種咁樣嘅方法去獲得人哋嘅注意力或者關心啦。咁我覺得如果佢講嘅嘢係真嘅話咧，我希望係假嘅。咁如果佢講嘅嘢係假嘅話咧，我希望係1000萬分之係真嘅。